其實好得意啊！你哋成日都話而家啲車，哎呀呢個抄嗰個，嗰個抄呢個，係嗰陣時啲車唔一樣抄。但係咁喎，佢曳還曳啫。頭先我見你公路踩到100個哥仔，唔係佢發明，但係佢咁樣一拉落去 plug 個聲就搞掂咧。呢一種咁嘅3點式咁便利化咧，就係Volvo設計出嚟嘅。1966年啊，係咪我哋第2部最老嘅車啊？都差唔多啦，應該都係差唔多啦。其實我對佢好陌生㗎。一來舊嘅 Volvo 喺香港都唔多啦。咁呢架雖然嗰個產量係幾大嘅，即係喺10幾年裏邊，但係香港玩老爺車嗰批又唔係好多人揾翻呢部車嚟玩咯。你細個有冇對佢有印象啊？呢架車都有印象嘅，不過已經係超越咗我個生活嘅範圍啦。我喺啲粵語長片裏邊咧，就經常會見得到呢一類型嘅車啦。係。事實上呢架車叫做122S 啦，咁即係120 Series 嘅。咁早期係有個名嘅，大家上 Wiki 都揾得到佢個名叫 Amazon 定 Amazon。1956年到1970年呢10幾年裏邊生產嘅。咁但係總產量有60幾萬部，係好誇張。又有 Coupe， 又有而家我哋揸緊嘅4門，又有 Station Wagon， 仲有啲高性能版本添，叫好似123 GT 啊。設計呢架車嗰個人咧，原來係殿堂級嘅設計師嚟嘅，就係好多 Station Wagon， 特別係 Volvo 嗰啲，真係佢設計嘅。即係譬如大家記得嘅240啦，包括最近期嘅，其實都850啦，都已經係，都係佢做出嚟嗰個 format 嚟嘅。咁所以成架車咧睇落去咧，我哋而家唔係揸緊咩緊，但係好老實講，我又認唔到佢係 Volvo， 你認唔認到咧？喂，車頭嗰個樣，嗱你睇翻嗰個年代嘅車樣咧，其實好得意啊！你哋成日都話而家啲車，哎呀呢個抄嗰個，嗰個抄呢個，係嗰陣時啲車唔一樣抄。嗱你睇下個車頭個拱位、嗰個鼻哥位，似唔似 Morris Minor 啊？似，嗰陣時美國車都好多呢種㗎。你睇下個後窗同埋嗰個尾冚，似唔似啲 Jaguar 啊？係啊。你睇下嗰兩盞尾燈咧，似唔似嗰啲 Oxford 啊嗰啲？喂，就咁大陣。所以有啲人話佢其實係參考咗好多嘅設計，但係無論點都好，望出嚟今日睇都係靚嘅，即係有種典雅感覺嘅。仲有頭先你講到個頭冚係好得意噶嘛？係嗰陣時啲車點解會咁靚嘅線條咧？一則當其時嗰個審美眼光係咁啦。二則咧就係嗰陣時嘅車體結構咧係單層貼皮嘅咋，即係裏邊唔會好似今天嘅汽車咁，有個好薄薄嘅外皮，裏邊又有好多加強筋啊咁樣。係啊，啲骨架喺度啊。嘅結構冇嘅，嗰陣時就係一個貼皮就啤出嚟咁嘅樣就咁嘅樣。係。咁於是乎咧，佢就要將佢整得立體啲咧，好力啲啊嘛。係係。咁亦都多得嗰個設計咧，令到我哋有好漂亮外形嘅車咯。當其時。咁嗱，呢架車122S咧，其實 S 就係 Sport 嚟嘅，即係大概都唔夠100匹嘅。但係喺嗰10幾年裏邊，其實佢哋有好多轉變嘅。譬如 B16 引擎啦，早期㗎啦，一個 cab 啦行，即係一個發油器啦，跟住又有2個發油器啦，有 B18 啦，1800cc， 再後期就係 B20啦，即係2000幾啦。咁波箱又有好多個，你可能都問我，喂，究竟我哋試嗰架係邊架？波箱有3速、4速、4速再加 OD， 係啊，喂，真係好似百貨公司咁嘅喎。咁而家呢架就係4速手波嘅，就冇 OD 嘅。連尾膽都有唔同嘅，係啊係啊，即係早期係一個 trailing arm 嘅，咁當然呢架係尾轆車啦。後期咧就用孖 trailing arm 嘅。咁我頭先都問過你嘅，點解要用孖咧？你講過原因嘅啊。係，其實嗱孖 trailing arm 咧，即係等於嗰啲日本車嗰啲4連杆再加 panhead rod，只不過日本我哋見慣嗰啲80年代日本車咧，就係4條咧就2條前邊，2條後邊。係係。而呢個咧。4連杆咧就係4條都係前面嘅，咁目的都一樣嘅啫，就係唔希望嗰個尾膽喺個車身 roll 嘅時候咧，咁樣前後太多凸嘅變化。呢架既然唔係4條，即係得2條啦。係啊，可想而知呢架車嗰個凸嘅變化咧，會比較明顯啲嘅。咁我哋揸上嚟又會過癮啲嘅。頭先我都揸過嘅，即係好慢咁喺嗰啲小山路度行。點解個尾硬係想行快啲嘅呢個？即係好似我哋上次試個 MGB 咁嘅嗬。我覺得呢架好似仲誇張少少啊。係啊係。可能呢架個車體又重啲啦，個尾又重啲啦，即係變咗佢一喐個動態就更加明顯啊！成件事。
但係咁喎，佢曳還曳啫。頭先我見你公路踩到100個哥仔，哇！呢架車真係好健康喎，100公里對於佢嚟講咧係輕鬆喎，3000轉4波咁，喂仲有㗎。不過你知啦，我哋揸車速度咧就唔係架車話事嘅，個路牌話事嘅。係路牌得100冇計啦，係嘛？因為66年啊，大哥講緊差唔多60年嘅車啊，即係我哋一般都哎呀60、70、80算啦。喂呢架我叫你阿陸上跟上啲，呢條就上嚟喎，真係呢個 OHV 引擎扭力係不成自問嘅啦，其實。但係我冇諗過佢喺高速仲可以咁樣俾油佢㗎。係啊。咁當然呢一個車主，我呢個朋友阿 Samuel，即係為呢架車係搞咗好多嘢嘅。咁我亦都一路知道佢呢架車嘅背景嘅。咁所以突然間見到佢話啊，架車喺啲網站見到啊，我話老友你唔係賣啊嘛，你抌咗無數個心機落去喎，咁又聽下佢點講啦。喂 Samuel 啊，嗱我知道你係玩卡式卡嘅，但係我唔知道你係 Volvo 都情有獨鐘嘅，點嚟㗎？呢個 Volvo 你點揾翻嚟㗎？我好多時過去馬來西亞釣魚啊，或者一年都去2-3次。係。咁所以都變咗馬來西亞嗰邊都比較上熟啲。咁馬來西亞又有嗰啲咁嘅 website 啦。係。咁我就上去周圍睇嘅。咁啊初睇其實就睇架 Fiat 嘅。Fiat 邊部啊？124 Coupe。哦 ，OK。嚇。嗰個古仔又係我打電話去，咁佢以為我假嘢，咁話賣咗。KK 原案啊，以為你係啦，嗰啲 scam 咁啊，卒之冇啦，咁啊周圍揾，咁我朋友就話Volvo 幾好啊，因為佢嗰陣時喺北京去巴黎嗰個 rally 咧，佢話呢隻車好犀利㗎，好 solid 到成，咁我開始留意呢架車。做 study 啦，就成架車啊。原來1960幾年嗰陣時，呢隻車咧亦都攞 rally 冠軍。係啊，跑過好多賽事㗎佢啊。咁先至開始真係真正留意，咁啊喺個網上見到依架咁嘅嘢。但係馬拉係好多卡式卡㗎，放盤。當年都有啲嘅，當年我都有睇過，譬如福斯 B 圖啊，有啊嗰隻叫7座位嘅 Camry 啊，咩都有喺度。OK。咁但係後尾就越嚟越少。OK，因為你哋買晒咯。我買得幾多架？但係頭先我見呢架車咧個米數好少喎，真㗎個米數？真㗎，真係咁少？66年喎，大哥。初咧就係個校長擁有呢架車嘅。OK。咁佢就喺喺學校嗰度附近行來行去，都唔係好多米嘅。哦 OK。行到都唔知揸咗成20-30年。係。都係行咗3萬幾公里。係。咁第二個買嗰個咧就係個導演嚟嘅。佢又唔識揸棍波，就擺咗喺度。買嚟做咩？係啦，可能真係中意靚啊，就係靚啦啊！咁我見到唔係買咗呢架。我知道你喺馬拉係停留咗好耐嘅車，係就係 rebuild 嘅，係喺嗰度成架車 rebuild。咁你買翻嚟嘅時候個狀況好差咩？唔係好差，不過我係好奄尖嗰啲，即係要到成架車。我知，我成架車 rebuild 同埋嗰邊嗰個嘅價錢係好抵下。哦，即係舉個例子咧，即係譬如成個 bodywork 或者車籠都 rebuild 過噶嘛嚇，你噏得出嘅嘢都 rebuild 埋，連電線啊、engine 啊乜嘢都 rebuild 過晒。譬如車籠成個拉過晒，我見你係，仲要係用翻 PVC 嘅。係幾多錢咧？你記唔記得？幾千蚊港紙，幾千蚊港紙，真嘅，連埋地氈喎，真係冇，真係。但係手工如何咧？其實你睇到係好靚。即係其實換言之，如果有朋友真係有部卡式卡，可以 shift 過去馬拉做，你覺得咧係咪一個好建議咧？呢個係好建議，但係你架車過去咧，你要搞嗰啲卡力嗰啲嘢。係。咁要喺因為你喺嗰邊整車，你要做晒啲 guarantee 架車翻嚟，要做卡力啊，要成。係。咁先至可以。咁同埋咧個問題就好似我依架車，即係講翻個經驗就係話，除非你喺嗰度有人睇住喺度去整，否則嘅話整下又停下，整下停下，好似我依架咁，我唔係成日去咯。係啊，咁整咗好耐，整咗第一次，我依架車其實翻新咗2次。係，第一次係我唔滿意，係車身啊嗰啲噴油嗰啲我唔滿意，佢淨咁喺出邊噴，咁卒之我要成架車去另一間車房焗油啊，搞過晒。你講緊都係馬拉㗎？係。搞幾耐？我記得你搞好耐嘅呢架車，你 send 俾我睇嘅時候好開心。哇！揾到呢架嘢啊！我搞緊啦嗱，
整完翻嚟俾你搞，俾你試。哇！阿師兄等咗幾年喎5年。咁就幾時到香港呢個車最早？今年定係舊年啊？應該係前年嘅，應該係前年到香港。OK。咁我擺咗一段時間搞其他啲文件啊嗰啲嘢。OK。即係之前到咗香港啦，搞幾耐咧手續？複唔複雜啊？呢架都幾複雜，最主要都係文件上，因為呢架車嗰陣時咧個牌簿係馬來西亞文嘅，馬拉文，咁香港就唔承認嘅，咁我就要轉呢個嘅英文翻譯啦，跟住宣誓。係啦，咁嗰度有一 part 啦，咁運輸署嗰度啲 safety 嗰啲嘢有一 part 啦，係咁所以都頭尾尾都搞咗幾耐下。海關就冇乜特別嘢。海關都有些少咁多棘，都些少棘地係嘛？咁啊搞咗都好耐啦，一匹布咁長嘅啦，都搞咗。呢個係你第一架喺外國運翻入嚟嘅車卡式卡？係自己搞，我就係自己一手一腳搞晒啲文件。係啦，冇揾第二啲人搞，自己純自己搞。仲敢搞？算啦。喂，但係5年。但係你嘅車最終都係賣咗佢，你抌咗好多錢落去嘅喎，抌咗幾多錢啊？淨係零件啊，未計車啊，未計運費嗰啲嘢啊，首期登記稅嗰啲咁加埋都過20有多啊。係咯，點解你突然間咁狠心又可以咁灑脱咧？成件事。第一嗰陣時我未退休啦，咁諗住啦好多嘢玩啦，咁一退休原來仲有咁多，仲多嘢玩過未退休嘅。咁冇乜時間去理，咁啊另外有幾架車喺度啦，咁有架 MG 又有架 E-Mark 5，咁根本都冇時間嚟到去理。咁如果你話講排名方面咧，我就覺得我自己比較上中意架 E-Mark 5同埋架 MG RV8。係。咁依架就真係冇時間去理，咁所以先諗住買俾啲有心人。係執得好靚嘅。不過你話而家排名嗰兩架啫，遲下你有轉㗎啦。唔知啊，你啦。咁呢架車係1960幾年嘅設計啦 ，OHV 啦，性能咧當時嚟講係好出眾嘅，但係為咗配合今天嘅路況同埋保養維修容易啦，係啊，車主係做咗啲現代化嘅改良嘅。係初步觀察啦嚇，佢就將兩個化油器啦，由 SU 化油器換咗做一啲 Constant Throttle 嘅化油器啦，而且個性能都幾高嘅，再加上高流量風格，好有趣嘅呢架車。OHV 咧低流啊一流啊，但係上到高轉嘅時候咧，你又覺得佢唔夠暢快。咁佢而家呢一個改動咧，一個高流量風格啦，高性能嘅化油器啦，換咗個輕嘅 Flywheel 啦。係啊，我哋喺今天嘅路況起步啊、出路口啊、上高速公路咧，就一啲都唔會拖泥帶水嘅，係跟得上現代交通嘅步伐嘅。咁仲有嘅就係佢加咗電軚啦，好多卡式卡 owner 都會嘅，因為想成日揸。佢呢一個軚芯嗰個設計，個轉向嘅設計，亦都唔係大家見慣嗰種嚟嘅。你又講下啦。其實係咁嘅嗱，呢個轉向系統咧，佢個軚箱嘅設計咧，就唔係大家熟悉嘅兩類啊，天梯啊、波子軚唔係，佢屬於第三類，就係個結構有啲似波子軚，但係冇波子。咁你可想而知要幾大力扭咧？咁於是乎咧，嗰個車主咧就換咗個動力輔助嘅，喺個軚芯上高加摩打去幫助你嘅。係。咁而且呢一個摩打嘅助力咧，非常之現代化喎。佢有條線掕去嗰個速度錶嗰度咧，係做速度感應嘅喎。係。咁就隨住你快車慢車咧，佢俾適當嘅助力俾你。咁齋上嚟就爭好遠啦。如果冇嘅話，真係扭唔喐嘅。佢要企喺度扭啊嘛，聽聞。咁仲有個 brake 啦，咁頭先你見到嗰個 servo 有啲怪怪地嘅設計。係啊，因為佢係加咗一個真空助力器 vacuum servo。正常嚟講，原廠 vacuum servo 咧，佢個位置就應該喺個 master cylinder 前面噶嘛，幫你個腳踏噶嘛。咁喺呢架上高，原本個 master cylinder 就冇喐過嘅，咁但係出嗰條油喉咧，就駁一個外加嘅 vacuum servo 喺車頭嘅左前方，要嚟做動力輔助咯，所以踩落去就輕鬆好多，即係唔需要用翻60-70年代揸車嗰種力量去控制個軚管同埋個臂力啦。不過我自己揸就覺得要適應嘅，即係包括個軚同埋嗰個 brake 都要適應。冇錯，佢始終係外加嘅。係。
既不是原裝嗰個全 manual，亦都不是咧我哋今天做慣嗰種原裝嘅設備咧咁一體化嘅，始終係外加嘅嘢咧。係啊，個控制界面同嗰個操控中間咧係有啲間接嘅動作喺度，咁呢個係要習慣嘅。即係包括而家堂太咧個直進性，我都覺得係差少少嘅。但係引擎就真係好鬼爽啊！哦，係啊，係啊。仲有嗰個車身呢個結構好似好紮實啊，我感覺。你諗下，其實戰後嘅車咧，我哋都有試過噶嘛。二戰後嘅車，歐洲車啦，我哋講緊。但係大部分都係即係好纖薄噶嘛。但係 Volvo 不嬲都係以紮實、穩陣、安全做佢嘅設計理念。嗱，即係唔好講乜嘢，呢個1960幾年。係啊。有幾樣嘢㗎。第一，你喺個 spec sheet 嗰度見到咧，有一個叫做尾轆嘅 pressure relief valve。嗰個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喺未有 ABS 之前咧，其實大家都知道 double click 得緊要咧，就會跣胎。係啊。而且跣胎最恐怖喺邊度咧？就係尾轆跣胎。係。嗱，咁所以嗰陣時咧，有啲最先進嘅叫做，就係喺個尾轆嗰度有啲感應器嘅，就係當你個 braking force 係好大嘅話咧，佢就將尾臂力嗰個壓力咧，鬆一鬆佢。係。嗱，等你咧，你狂揼嘅時候咧，個尾臂力就唔好 lock死，就唔會嗰所謂fish tailing 啊，甩尾啊。係。咁呢個叻啦。咁第二Volvo唔使講啦，3點式安全帶喺呢個故事家傳戶曉啦。係啊。唔係佢發明，但係佢咁樣一拉落去 plug 個聲就搞掂咧。呢一種咁嘅3點式咁便利化咧，就係 Volvo 設計出嚟嘅。即係最早期嗰啲3點式，可能真係綁鞋帶咁綁嘅。係。咁佢啲咁樣拉到嚟 plug 個聲就搞掂咧，就救咗好多人命。咁而 Volvo 亦都係將呢一個咁嘅設計咧，係免費公開佢嗰個 patent。係啊，呢架係應該係第2架 Volvo 用3點式安全帶嘅。咁其實 standard 嘅。OK。咁其實仲有一樣嘢㗎 ，Volvo 臂力系統咧，嗱唔係呢架，呢架係122啦。佢去到140啦，佢有一個設計咧，就叫做雙回路兩個三角形嘅，即係話個 master cylinder出嚟係2個回路，一個回路係俾2個頭轆同埋1個尾轆，另外一個回路咧又係俾2個頭轆同埋另外一個尾轆。咁即係話任何一個回路唔好彩斷咗漏油爆咗喉咧，佢個 braking force 咧都係可以好安全咁樣得定呢個車。咁呢個係 Volvo 先嘅，因為之前嗰啲譬如好似呢架咁嘅60年代咧。係單回路啦，咁後來去到一啲設計咧，就係所謂雙回路，都係話交叉式嘅，即係其中一條就係前右後左，另外一條就前左右後，咁啊都叫雙回路咯。但係好似呢個孖三角雙回路咧，就係 Volvo 設計啦。咁亦都後來成為差唔多大部分嘅車嘅標準設計。係咁所以 Volvo 係喺安全啊、紮實啊嗰啲地方嘅考慮係比其他車都係周詳啲嘅。我唔知大家有冇聽到啊？即係其實。呢架車成日都有啲嗒聲嘅，就係我哋之前提過嗰個蛙佬腳嘅聲。係啊 ，OATV 蛙佬腳聲，就係啲嗒，你踩快啲，佢又嗒得快啲嘅。呢啲咁樣嘅噪音咧，我哋嗰個年代嘅人就認為係一個健康嘅聲音。即係如果完全冇嘅話咧，我哋反而會擔心會攝蛙佬腳攝得太緊。太緊啦，咁會漏氣嘅喎。係啊，因為你如果攝到啱好嘅時候，嗰啲熱咗啦，就嗰少少個間隙都填滿咗，個蛙佬閂唔冚，係啊，就會漏氣㗎啦。喂，都算大開眼界啊！呢架車真係，即係66年嘅 Volvo，呢架車仲參加過好多比賽添，都贏過好多比賽添啊！我真係完全冇留意，真係失敬。但係呢架車齋上嚟，引擎還是呢架已經唔係最勁嘅引擎嚟㗎啦。我估唔到係咁鬼爽快。當然呢位朋友已經換咗少少嘢啦，但係唔係大幅度嘅，同埋佢 rebuild 過成架車。你見啲窿咁紅就知道係 rebuild 過啦。即係你記唔記得嗱？呢架66年嘅。係啊，前碟剎車，前雙搖臂懸掛，係啊，後邊係 Live Axle 再加 Panhard， 咁啊呢架就早期啲啦，就係單 frame 啱嘅，係啦，喂，我哋嗰陣時試一架 Goria 記唔記得？記得。幾年？係。喂，都係抄呢啲設計嘅啫。都係嘅。遲咗10年啦。同埋論個引擎，當然大家保養嘅程度唔一樣啦。即係呢架引擎係爽快好多。係行下110啊、100啊冇問題嘅。咁當然同架車嘅 condition 都有關。係呢架車過去嗰幾10年經歷嘅日子咧，都係一啲好舒泰嘅日子嘅，即係未捱過世界呢架車。係啊，頭先聽阿 Samuel 講啦，行得3萬幾公里。咁再加上佢而家又更加好彩遇上個好主人。係咯。咁就好心機咁啊，再重新整靚佢，所以就即係同車又唔同命啊！誒，你覺唔覺咧？瑞典嘅車咧，
即係去到呢啲戰後，即係好算係好早期嘅車咧，有冇派別睇到出嚟咧？其實你瑞典有兩個大私家車品牌，一架咧就係 Volvo， 係啊，另外一架咧就係新寶，係啊。咁新寶咧就概念係唔一樣嘅，佢由做飛機開始，即係個成個思維都唔一樣。佢係由天啊落到地，係由地啊上天，咁即係大家嗰個起步點係唔一樣，係啊，都考慮嘅唔一樣。Volvo 咧就係 FR 車，腳踏實地，紮實襟撞啊，穩陣安全。而新寶咧就係話個飛機做得出嚟做架車，唔可以有一個普通有車啊，係咯，要將啲飛機嘅概念整落個車度啦咁樣。所以大家即係兩大派別都可以講係。我自己就覺得，即係瑞典去到呢個年代，嗰個車身嘅剛性、個鋼材嘅用料一脈相承到而家嘅。哦，咁啊係喎，係真係硬淨嘅喎。瑞典咧就係出鋼好出名嘅國家嚟嘅。OK，即係我哋做機械行業嘅人咧就好清楚啦。即係無論做模具或者做啲刀具啊，或者做啲工具嘅鋼材咧，係咁你要買靚嘢咧，歸根究底你就都係要買翻瑞典嗰啲牌子嘅。真係細心啲睇資料，咦？60年代嗱呢架66年啦，其實係56年出㗎嘛架車。換言之，佢可能係50年代初就設計㗎咯喎。基於舊嘅 model 再去改良，再認真啲睇嗰啲機械設計，佢唔落後嗰啲嘢。哦，即係頭先你講嗰啲 brake 啊，即係個 engine OHV engine 啊，呢啲咪錶啊、儀錶啊，仲有個頭冚個較位嘅設計，我覺得好精彩。係啊係。你就好熟呢種膠嘅設計，即係佢唔使用支杆嘅，但係佢用兩條彈弓係彈上去，即係一個好 engineering 嘅 product 嚟嘅。有名嘅呢個設計，係嘛？叫做 Overcenter Crane。我哋以前做設計甲嘅時候，成日都用呢個 idea。所以真係認真睇，瑞典好似大家都淨係得安全嗰個感覺。早期嘅造車，其實佢好多嘢都係真係工程學，真係都唔錯嘅產品嚟。仲有呢架車行下行下，你覺唔覺得都幾舒服？係啊，係舒服㗎。你諗下佢雙搖臂前懸掛嗰個目的就係除咗操控好之外咧，仲係舒服啦，風威輕啊嘛。係。再加上呢個車係 Unibody，比起呢一代之前嗰啲咧嘅陣式車架嚟講咧，你成架車係輕巧好多，係舒服好多。不過咧啲 Aerodynamics 咧就係60年代嘢咯。啲大貨車經過咧，成架車咧俾佢扯埋去，有少少感覺。其實嗰陣時啲人咧都開始有 Aerodynamics 嘅概念嘅，有啲設計有啲搭拉耐添。但係佢嗰陣時嘅計算啊，冇而家咁叻啦。咁起碼嗰陣時啲車都會識得做得圓圓地啊，streamline流線嘅樣。咁但係後來先至知道原來唔係話越圓咧，個 aerodynamics 越好嘅。係。咁呢個就後來再發展出嚟啦。咁而嗰個年代咁好努力啊，已經係。你講到呢個唔係越圓就 aerodynamics 越好嘅，正正就係 Volvo 一貫嘅宗旨嚟㗎啦。佢嗰啲 station wagon 封咗係數係唔差嘅，即係唔會差得過啲房車。大家都覺得哇四四方方。係啊，我哋吹脹佢有咁上下嘅數字㗎，你唔好笑佢。嗱，既然我同你對呢架車都冇乜真係好感情嘅 attachment 喺度咧，你估即係50年代、60年代呢架車係屬於豪華車啊，定係咩咧？我諗係豪華車啊。係嘛？因為你睇翻當年嘅英國車、德國車。其實都係冇佢咁先進喎，落後啲喎。即係例如啲 brake 啊，頭先你講嗰啲嘅嘢啊，底膽嘅設計啊，仲有佢唔係行葉片嘅喎。係啊 ，coil spring 㗎。係咯，即係你諗下係50年代嘅嘢。係啊，係啊。嗰陣時係應該係商用車嗰種 concept，或者我啲陣式車架嘅 concept，係唔會覺得有大問題㗎嘛。呢個咁嘅設計咧，唔係完全係新穎，但係肯定係啲好貴嘅車先會用。係。咁佢呢架咁樣嘅中型 size 嘅車，用咗咁多先進新穎嘅設計落去咧，一架相當唔錯嘅車嚟嘅。咁事實上120系列喺美國好似係賣得好好嘅，你睇個樣都好美國啊，其實美國加英國嗰啲設計嘅。哇，龍 Sir 呢個雞翼槍真係，哇一撥過嚟之後攝一攝啊，成個人冇得頂啊，變頻空調嚟。係啊，好啦，今日試呢架1966年嘅 Volvo 122S 就到此為止啦。咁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 comment like share 啦。如果有興趣做我哋嘅會員嘅，可以撳嗰個加入掣。當然唔參加會員都得，梗係唔係問題啦。咁記得就撳個 like 啦，係嘛？撳個 like 啦。OK， 66年嘅車喎，點啊？我哋再揾部舊啲咧。好啊！你真係答好啊！我想話好啊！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即係今日成個測試咧，唯一啲有少少失望咧就係。
呢個車太容易揸，太容易揸係嘛你？揾隻難少少揸嘅，咁大唔家夠差能值係嘛？係啦，嗱，大家觀眾聽到啦，你想阿龍 Sir 差能遲啲乜嘢車？係啦不，如留言講下。係啦，咁啊奇難雜症攞出嚟大家研究下。係啊，越難揸車，我哋越蠢蠢欲動嘅，好唔好？留言講。OK，拜拜。揾多個人推，揾多個人推，揾多個人推。啊，準備去啦，去啦！通常頭先發生咩事？都係我唔好啦，出路口死咗火，跟住想撻嘅時候咧，發覺冇電撻唔着，咁個車頭已經突咗少少出去白界度啊，有啲驚險鏡頭啊，咁冇辦法啦，手波車啊可以推得翻着，咁就翻嚟同個車主朋友傾過啦，原來個電視正正係已經準備要換㗎啦，咁啊咁啱唔好彩，我哋頭先有一路着住燈去玩啦，最後一滴都俾佢哋玩晒。